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嘅識西睇馬冇心水。咁呢，聽日呢就呢個煞科終極戰啊，喺沙田。咁啊，會跑呢個 A 跑道啦，全 A 闊欄啦，跑11場。咁啊，頭場依然都會係呢個黃昏馬啦，4點鐘開始啦。咁就跑到最尾就9點4啦。咁啊，暫時。咁啊，出馬都多嘅。咁啊，首先就講一講個練馬師分場表先啦。咁啊，基本上方嘉柏呢都如我所願啦，咁都達到佢應該要攞到嘅頭馬數字啦。咁啊，當然雷神就一定幫咗佢好多噶啦。咁啊，你問我聽日呢首馬呢，咁啊方嘉柏都係睇住嚟食噶啦。咁就有必要時睇下有邊一隻馬要交代咯。即係如果你望落去啲馬呢，都係同改馬迷講一句：如果嗰隻馬係今季完全未交代到，交代意思係代表啲咩呢？係交代個 win 啊，唔係交代個 pay。咁如果未 win 嘅話呢，嗰隻反而先會係比較着緊啲嘅一隻咯。係啊，即係我個人睇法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沈集成就的而且確係難追㗎啦，咁都冇辦法啦。咁就冠軍練馬師的而且確唔係咁容易做到嘅，係啦。廖康銘就我諗都相信都投降㗎啦，都冇辦法。咁啊，只能夠講話佢啲馬就比較蝕底啲，就係啲3、4班馬唔夠多咯，係啊，即係。啲馬唔算話太俾到佢可以 support 到佢可以爭冠咯，係啦。咁啊，呂健威嗰啲就空歡喜一場嗰啲啦，咁啊高一段咁啊叫做追近啲，咁啊叫做志在參與啦。咁你問我呢，煞科日呢，咁我自己睇呢，睇馬房啦，同埋騎師呢，都係比較着重本地嘅多啲嘅。咁包括係本地騎師啦，咁啊同埋呢個本地練馬師啦。咁我覺得咧，聽日咧，我幾中意阿簡 Sir 三徒弟嘅。咁啊，丁冠豪啦、葉楚寒啦同徐雨石咧，我都 OK 嘅。咁徐雨石咁表面睇都應該都係海洋帝君，應該都係想砌到得為止噶啦。咁葉楚寒咧，可能都會有啲冷門咧。咁我今次心水片咧，我都會講一講。咁至於丁冠豪就固之然都應該我諗都有個別。可能有啲都有啲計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3個馬房呢，反而係我煞科日呢比較會留意啲嘅馬房咯，係啦。咁至於騎師方面啦，咁啊潘頓就攞咗個冠軍騎師噶啦，咁啊都毫無懸念噶啦，140 win。咁啊你話之前比較呢？我自己覺得佢表現就叫中規中矩啦，唔算話特別太好咯。咁啊，告東尼獎都基本上都勝負已分㗎啦。咁啊，周同學咁就攞咗啦。咁啊，希望佢就可以繼續努力啦。咁我今日揀嘅馬咧，其中一隻咧都係有關於佢嘅。咁我今次咧揀咗邊幾場嚟玩咧？咁啊，我都係揀啲華人騎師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揀邊隻咧？咁啊，我最撈尾揀咧就揀咗梁家俊同埋周俊樂嘅。咁我分別係第1場同埋第6場嘅。好，咁啊，首先講咗第1場先啦。咁我揀邊隻咧？咁啊，會揀隻葉楚航啦。咁啊，揀隻1800米嘅盲滿路程啊。咁啊，小王爺。咁隻馬咧，其實你話係咪高咧，就唔係高噶啦。咁啊，叫做呢個父系咧，都係佢哋新試翻嚟。咁啊，百千財星就買喺羅富全度啦。咁呢隻就唔會啦。咁啊，係咁分個分減下咧，都減到基本上都減到28分噶啦。咁啊，5班常客，咁啊未跑過1800啦。咁啊有啲盲滿根據啦。咁啊。佢人生嘅代表作都係得1場嘅啫，就係沙田1400啦。咁啊，輸俾綠野飛馳啦，都係佢呢隻馬嘅唯一跑得最好嗰場咧，叫做咁啊，跟個位跟得比較 OK 嘅。
咁我睇翻呢，其實上次個走勢呢，輸兩個馬位叫做還好咯。咁你睇翻嗰個賽後報告呢，唔算話特別太好嘅。咁又話走外碟，又不利發揮，又呢樣又嗰樣啦。咁都係支支助助嘅。咁啊，布浩榮啦，咁其實上場就輸兩個馬位啦，咁啊出閘跟上一半啦。咁其實呢隻馬出閘不嬲都唔係話特別太好嘅。咁啊，聽日就純粹揀佢嘅原因就係佢個檔位一嚟唔係特別太好啦，有賠率啦。二嚟就盲滿路程咯，咁啊1800米，咁都乜都應該狗屎垃圾都試㗎啦。咁啊個磅數我自己覺得 OK 嘅。咁啊睇下佢聽日會係主動跑法定點樣咯。咁我預計佢可能有機會都會搶前。咁啊聽日周俊樂減2磅，122，我覺得 OK 嘅磅數。咁啊檔位基本上呢，應該理論上就應該會係有肉食㗎啦。聽日呢隻馬，咁爭在你話 win 唔 win 到呢？你問我呢扎馬5班嚟講呢，其實都係糖水滾糖魚嘅啫。咁啊，我自己都冇乜覺得邊一隻話係特別出色。如果你真係純粹計5班王嘅話，到下面嗰幾隻都反而都唔差嘅，即係美麗多型啊、金德意啊、上面精算特殊都可以話係嘅。咁啊，特別美麗就真係難搞啲咯啲馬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可以試下嘅，咁睇下會唔會有啲驚喜啦。咁至於另外一場呢，我就會揀第6場啊。咁啊，呢場我就會揀隻嘉駿啊。咁啊，凱旋王者，咁啊又啱一揼鉗又係大外檔。咁啊13檔啦。咁點解會揀呢隻呢？其實佢上一場呢，我覺得隻馬呢開始有翻啲走勢。咁啊1000啦。咁啊今次呢就上個路程呢，就試下嗰個1200米啦。咁13檔咁一定個賠率我相信都有翻啲嘅。咁而家個賠率呢，甚至乎呢，比我想象中係有啲熱添啊，好似睇過。咁啊梁家俊啦，95蚊。即係如果你話咁嘅檔位有咁嘅價位呢，應該可能有啲人有啲信心，唔知。咁啊預計會唔會落飛呢？有可能嘅。咁啊羅富全手馬啦，都係比較相對地比較邊線啲。澳遊一對啦。咁啊澳遊一對，咁啊大至尊就應該就係焦點所在啦。咁啊同主我記得阿沈集成都有隻大勇勝。咁所以睇下點開啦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呢隻凱旋王者呢，即係都係決心係應該要交代咯。係啊，咁爭再睇下你話 win 邊度啦 ，win 就可能的而且確唔係話咁容易嘅，相對地的而且確就唔係咁容易嘅，但係就唔係話冇可能咯。咁因為嗰個檔位係差㗎啦。咁 A 跑道睇下會唔會有啲驚喜啦。咁啊〜叫做個磅數唔重咯，咁叫做睇下會唔會有啲驚喜啦，1200米係啦。咁睇下聽日視乎場地，睇下有冇得追下。咁啊均勢啲，可能 balance 啲會好啲咯。咁啊今次個心水最後就大致上係咁多啦。咁睇下聽日個頭場，如果真係爆啊，睇下尾場會唔會開啲熱頭冷少少腳，定話大熱收場呢？咁啊以我所知就最近呢幾季都比較飄忽啲嘅。咁啊我記得都有試過爆冷嘅，但係應該尾場都會有啲熱門應該3甲我諗應該都相對地喺度嘅。咁所以聽日睇下點啦。咁啊睇下情況個場地如何啦。咁啊希望中啦，last 一日。咁啊叫做呢排個都唔錯啦，即場。好，咁啊心水係咁多，咁啊聽日同大家見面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